大家好，歡迎返到嚟肥宅嘅頻道。江湖傳聞有隻指甲銼可以幫透明件做到一個好靚嘅打磨啊！咁今條片我哋就嚟實測一下啦。如果你係第一次瀏覽我嘅頻道，我嘅頻道就係主要介紹一啲做基本模型處理嘅手法，同埋我自己改裝模型嘅一啲片段分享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就記得訂閱啦。呢個就係我買返嚟傳聞中嘅納米指甲銼。不過話時話，我早排先拍完條片講點樣打磨透明件，即係我又打自己面啦今次。咁我哋就嚟睇下呢個指甲銼，佢成條都係一個透明嘅膠嚟嘅，只係得一個部分，一個面係有個磨砂嘅表面。咁呢個磨砂表面就係有個打磨嘅效果嘅。之前我就買咗隻彩透嘅 RG00Q， 咁我哋一於就用呢一套 RG 去試一試呢個銼有幾有效啦。剪咗一件咁樣嘅件出嚟做示範，大家可以見到有4個水口位，就係呢4個位置啦。呢4個水口位都算係處於一個比較表面嘅位置，咁就將過長嘅水口位先剪出嚟啦，然後剩翻少少，避免個膠就發白。同時亦都可以慳翻時間，就唔需要磨太多。跟手我哋可以用指甲銼由呢一個位置開始先啦。佢透明都有道好處嘅，就係佢唔會阻到你嘅視線啊。你可以好清晰咁樣見到你自己打磨緊嘅係邊一個位置。大家見我打磨都只係集中磨水口位嘅部分啫，因為我自己都怕太大範圍咁打磨嘅話，附近嘅位置都會磨花埋。報翻個時啦，雖然呢度我係用咗快鏡，實際上我亦都只係磨1分零鐘嘅啫。大家可以見到個水口位其實係真係磨蝕咗嘅，但係佢亦都有一個刮痕嘅花面喺上面。呢度我就唔定格啦，因為個 camera 嘅關係呢，想喐唔同嘅角度俾你哋睇下唔同嘅反光面，去望清楚個實況係點樣。表面個位就算磨得七七八八啦，咁我連埋個邊位嗰度再磨多少少佢先。你哋都見我磨得好小心噶啦，因為我真係唔想有太多嘅花面喺上面啊。即使佢只係一件細件嘅 RG， 我再打磨完落去之後，就 zoom 翻埋俾大家睇下呢一個位置。喺反光之下呢，你就可以睇得好清楚我磨咗啲乜嘢出嚟。雖然唔可以話完全係冇花面啊，但係呢個指甲銼處理完之後嘅狀況，係會比你用完1000零號嘅砂紙或者打磨條之後嘅狀況係為之順眼嘅。我哋可以再試下磨下一個水口，呢一個水口呢，就大概要磨2分零鐘啦。如果覺得肥宅得閒做下呢啲工具介紹啊，或者實測係得意有用嘅，就記得撳埋右下角個訂閱掣支持一下啦。做完個效果就係咁樣啦。正面去睇呢，其實個水口除咗有啲磨出嚟嘅膠碎令到佢個側邊白白地之外，佢個效果出到嚟係算唔錯嘅。但係當我俾反光面你哋睇嘅話呢，你哋就會見到其實我喺側邊亦都刮咗少少花面出嚟。咁當然啦 ，zoom 到咁埋嘅時候，你一定係睇得好清楚嘅。嗱，我哋記住呢2個水口位係已經處理咗嘅。我哋而家拎遠少少睇，其實係唔係真係去到一個明顯睇到嘅地步呢？你問我，我就覺得還好嘅。俾個背面你睇翻，其實呢兩邊就係我哋未處理嘅水口啦。頭先我哋就揾咗啲水口係喺個件嘅表面嗰度就做一個示範啦。咁而家就揾一啲個水口喺個邊位嘅做示範。譬如呢一個件啦，幾個水口位都係喺邊緣嗰度嘅，咁我哋就可以是但揀一個，照用呢個指甲銼磨上去啦。補一補翻呢度個快鏡呢，原本只係30秒左右嘅啫，出到嚟個效果大家見到其實比表面做完嘅效果呢，呢度係靚仔啲添嘅。嗱，咁不如我哋做多一個啊，就用呢一個水口位，就算 zoom 到咁埋，打磨完個效果其實都算係理想嘅。個人覺得呢個指甲銼其實都尚算好用嘅，尤其是喺透明件上。特別如果係嗰啲件做咗隱藏水口嘅話呢，就更加好用啦。乜嘢係為之隱藏水口呢？就係呢一隻。即係個水口雖然係向外伸展嘅，但係個水口係由個邊緣嗰度伸延出嚟，而唔係喺個表面嗰度直接伸出嚟。
因為好明顯佢做邊緣嘅打磨個效果係理想好多嘅。其實呢條都係開箱片嚟嘅，咁所以亦都冇乜太多技巧可言噶啦。跟住落嚟就係講翻少少嘅個人用後感。我買翻嚟呢個指甲銼呢，就7蚊嘅啫，以呢個價錢俾到呢一個打磨效果，我個人就認為係超級值嘅。尤其是如果你係做 high grade 啊、RG 啊呢啲比例上面比較細嘅模型呢，咁當然你唔好話 high grade 嘅 GP03啦嚇，只要你唔係一個超級完美嘅主義者，我相信你都會幾滿意佢個效果嘅。而呢個指甲銼其實實際上就係一個好幼細嘅銼，你可以當佢有大概2000零度砂紙毫數咁樣幼細度去睇。佢磨喺透明件上呢，就唔會話令到你有一個完全白晒，然之後睇唔透嘅表面，佢都會俾翻一個透明嘅表面嚟嘅。但係佢俾你係一個有刮痕嘅表面，就唔會話可以做到好似打磨膏咁樣，打磨完之後直接俾翻一個又透明又順滑嘅表面，你係唔得嘅。所以如果你要做啲 MG 嘅透明件，尤其是以前出嗰啲 MG 啲透明件就好少做隱藏水口位啊，然之後個水口位又大又明顯見到嘅話呢，我都會建議你用翻打磨膏個方法去做表面打磨嘅。咁講真，一支打磨膏啊20幾30蚊，你至少都要用一支粗木一支幼木啦，即係2支啦，仲要係消耗品喎。我同你講，一支7蚊嘅指甲銼就可以 level 晒呢2支膏嘅效用，你都唔信啦。所以唔存在話有咗呢個指甲銼之後就唔需要打磨膏呢樣嘢咯。總結，其實我都幾建議大家如果見到都可以入手一支呢個指甲銼嘅。就算你唔係話特別對透明件啊、彩透件有喜好，你攞嚟做下激光劍或者一啲效果部件嘅打磨，亦都係一件非常慳水慳力嘅事。你見我頭先一個水口位磨極都係2分零鐘，下下都要拎打磨膏出嚟玩呢，就至少一個水口位要你7-8分鐘走唔甩噶啦。香港嘅話，我知道深水埗嘅高登入邊有間鋪係有零售嘅。至於外國嘅朋友，其實我建議你可以上網 search Nano Nail File， 因為呢個唔係模型嘢而係美容嘢呢，我相信就易揾好多嘅。咁到最後啦，呢隻 Double O 我係有個特別少少嘅企劃嘅，呢度俾個少少嘅 trailer 你哋睇一睇。今日嘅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如果有咩唔明嘅，歡迎留言，我會再詳細解答嘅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朋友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， 訂閱咗之後仲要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咁下條新片出嘅時候，你哋就會收到通知噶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